好，大家好啊，Together 咁啊，嚟睇一鋪呢個5排啦。咁啊，呢個黑白開始追人同埋追我，追唔到。咁啊，嚟睇睇呢鋪啦。佢一開始係小屋排人啦。咁啊，大家都報唔到，我完全唔知佢喺邊。哇！佢喺度，即刻放個仔。好彩打個仔，咁啊可以拉點入去2把槍。佢仲要個位係卡住我，要褪一頭後先入到塊板。咁啊，佢係前顛76星嘅監管。咁啊，但係基本上佢第一刀打唔到就好難玩。咁啊，佢有張狂見到，我繼續同佢兜板。咁啊，本身個仔我唔知做乜會走咗去下一塊板。好，我哋再入去板。咁啊，佢已經唔想追我啦，想干擾啲機。因為喺度都幾難追我，佢係遇到大家走嘅位嘅，佢知我哋4級嘅，咁啊佢爭啲可以過埋嚟，咁啊佢仲有吸暈，咁啊係踩板啦，咁啊妮妮係第2定唔知第3次玩呢個雜技演員，我睇下佢嘅手操作。咁啊，佢玩開黑白嘅，所以佢知道佢想拋遮個位。咁啊，呢下速力靚嘅。咁啊，佢啱啱好似仲係掉咗嗰粒係白波嚟嘅。咁啊，交個係啊，交白波啱啱交得好好。只不過如果要再練好啲，就要練白波個落點喺個槍前面。咁佢一翻槍嘅0秒開始即刻減速。不過我啱啱都諗唔到咁多啦，同埋佢都新手都玩得好好噶啦。咁啊，選擇跳翻去一個好選擇，加埋前鋒可以 OB 啦。咦？卡住，但係佢冇金身啊，咁所以都仲玩到嘅。如果搖鈴就難啲。好，再翻槍走，靚啊！呢度竟然打唔中都有嘅喂，笑咗。咁啊，佢又想搞啲機啦。咁啊，唔知佢想搞邊部？咁啊，已經摸好咗我啦。咁啊，阿醫生話佢去救。咁啊，我就同妮妮摸啦。點解佢會見到醫生？有啲恐怖。咁啊，直接救啦。咁啊，去追前鋒。咁啊，嘉玉都好醒啦，知道要擋刀，其實摸一下就夠啦。呢度本身我想 OB 幫佢打刀嘅，不過難啲。咁啊，呢鋪係紀念阿妮妮做到嗰個任務跳地架，佢做個跳地架任務，咁所以佢一開始唔可以俾人追。上掛飛就隻鬼開門之一定係追佢。咁啊，黑色都好好保走咗佢。好彩佢轉白嗰下我走到。打仔就我可以補到佢啦，我繼續幫佢努力擋刀。咁又係啦，只要夠我喺倒地前放定個仔出嚟，延長可以擋刀嘅時間。咁佢有閃啊！好彩黑色到後手，我放埋仔出嚟。咁啊，黑色就佢決定拉走呢部機啦。咁啊，好彩佢仲有飛輪。嘉玉嚟埋幫佢擋刀，好好笑呢度。呢個5排幾正嘅係。咁啊，佢去咗又搞機啦。好彩我哋4黑講到。哇！黑色仲有波嘅。
果然玩開前鋒用波都係好慳住用，應該嬲到爆炸隻鬼而家應該。咁啊，嚟收到90，咪已經打到啦，但係我哋冇人近機啊，所以點都要我哋揾人救一次先。咁啊，我去貼門啦，佢兩個救完人。OK， 咁呢個時候黑色帶緊嚟門，衰仔啊！咁我第一時間走先啦。咁啊，見到佢有 keep 住想翻嚟嘅隻鬼。咁啊，最緊要嚟要走地窖喺呢個2把槍。我哋加速睇啦呢度。咁啊，佢嚟追我啦，見到佢掉啫，我哋反方向走，起碼拖多佢一個吸暈。啊，呢個5排嚟嘅，你哋已經去到地窖啦。咁但係因為我新屎忽啊，同埋記者個屎忽都比較耐啲。咁隻鬼直接去門啦。咁啊，但係一刀斬同埋搖鈴要好小心。佢又見到啦，佢視力真係好好啊。但係佢又翻去驚有人偷我。咁大家都出晒嚟。咁啊，吸咗醫生魂，好彩前鋒救得切我。咁啊，嚟繼續 stand by 呢個地窖。咁啊，已經完咗一刀斬啦，我哋玩咗好耐，咁樣交閃。話佢可能走唔到啊咁樣。咁啊，繼續追黑色啦。咁啊，但係我哋已經各自都半血殘血。咁啊，嚟就走到地窖。咁啊，完成咗佢嗰個舊裝其中一個任務啦。好，多謝大家收睇我條 Glitch。咁啊，呢鋪佢跳波靚啦，前鋒撞人靚啦，醫生 OB 得好啦，我都放仔放得好。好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